Hello， 各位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的士佬日常啊！今日11月19號，時間就嚟到早上6點正啊！咁啊，其實本身一早已經落咗嚟噶啦，不過呢，喺度執嘢執咗幾個字啊，淨係想收翻起自己啲外套呢，都真係收到我敏啊，大佬啊！今日好凍啦，咁啊着咗好多件衫啦，咁啊加上自己個身咧，亦都有好多件衫咁啦，因為肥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好似着多咗幾件衫咁樣。咁你一除咗外面嗰一兩件衫咧，嗰一兩件外套咧，你要收起佢咧，就真係好難好難。你只係小露寶嘅儲物空間係好少嘅啫嘛。你想將啲外套啊擺好佢咧，其實係好困難嘅事嚟嘅。咁咧就變相咧，我喺度又要喺度執，喺度點樣摺咁樣，咁啊整下整咗幾個字出嚟啊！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終於都執好晒啲嘢啦，唉，真係玩死啊！真係俾佢。呢啲咁嘅天氣，你如果長期都係咁樣嘅天氣就話啫，凍啊！由尋日開始凍，但係話就話尋日凍，但係尋日又唔係好凍，凍到今日真係凍啦。跟手咧，一上到車就熱辣辣咁樣，再聽日又開始慢慢暖翻上去，即係你話呢啲天氣係咪玩鬼死人啊？點搞啊？你話咁啊？而家就四圍碌下先啦，唉，咁都冇辦法啦。而家呢啲時候就咁啊，即管就睇下一陣有咩環境先啦。好啦，呢啲用車又要買翻嚟嘅，係啦，睇下一陣有冇單做下啦，會唔會響機啊？一早就話一早 online 咗噶啦，咁啊。依家係即管睇下會唔會響機嘅啫，咁啊順勢啊睇下有冇人遞手，有啊長短都做噶啦，咁啊希望就會有啦，咁啊都係咯，希望有啦，咁我哋轉頭先再講啦。而家你都10點鐘啦，原來都話10點鐘。真係生意就不是太好啦，當然就咁啊！今朝入個機場咧，咁啊真係有一種諗法咧，就係寧願留喺機場排隊啊！但係唉，即係諗住機場排隊係有排，亦都未必做到嗰個數啊嘛。不如索性就出嚟搏一搏啦，點知今次又搏唔到架摩托出嚟啦。咁啊，今日第一單咧又係喺裕華街上客啊，咁就上咗個客就去呢個必嘉街。咁啊，必嘉街之後咧，因為肚痛啊，今日個肚唔知做乜事，好痛，成日都淨係得個肚字。咁啊，去個廁所啦，必嘉街。去完個廁所出翻嚟咧，咁啊上個客紅磡嘅碼頭圍道，即係交圍村對面啦。咁啊上個客就落咗 QE 個護士宿舍嗰度。咁啊去完呢單之後咧，即刻接個軍儀風就入機場啦。咁啊成件事都好順利，係唯一一下就係，點解頭先唔留喺機場嗰啲咧？因為我都喺機場，又係因為個肚痛啊，去咗廁所，之後急腳出翻嚟就買個包喺車度食完，又急腳咁樣即刻飛落青衣啦。咁今次仲喺青馬橋嘅時候就已經響機啊！咁啊響咗支有聯船廠啊，喺西草灣嗰邊有聯船廠，唔知係咪宿舍嚟嘅咧？個格局就有啲宿舍 feel 嘅，咁啊落翻青衣城，咁啊去完青衣城之後接咗個按標收費咧，好彩個客肯等喎，估都估唔到，咁
咁啊喺長康村就落翻呢個港威大廈太子酒店對面嗰邊啊，咁所以呢個咧又係順順利利啦。咁啊估唔到個客肯等，咁今日暫時除去機場以外最大係呢一單啊咁樣。咁但係都 OK 嘅，係啦，都 OK 嘅，暫時嚟講都。咁啊，去完港威之後，咁其實都，咁其實就都冇乜嘢做噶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，一路碌下咁樣啦，咁啊，碌下碌咗過去寶勒巷嗰邊都冇客喎。咁啊，碌埋上金巴利道睇睇啦。一轉入金巴利道即刻響機，咁啊好彩揸得唔算快。咁啊喺皇悅酒店度上客就過咗去紅磡嘅民樂街，咁所以就都好彩啦，又係。不過個客等得就耐少少啦，但係冇乜所謂啦，反正都冇嘢做。我都其實要等到佢過晒鐘噶啦，可以取消攞錢噶啦。不過既然算啦。今日都冇乜嘢做咁樣，咁不如等下佢啦。咁好彩，最後唔係等咗好耐啫，啱好過咗鐘咧，佢就出現啦，跑住佢咁樣出嚟啦。咁啊，去完民樂街之後咧，我都未轉出民樂街就立刻又再響機，咁啊向支按錶收費，下鄉道就去零售館啊。咁應該都係啲教練團隊嚟嘅，孭住個一係就記者嗰啲，總之佢孭住嗰個淨係入去零售館嘅。咁啊，因為嗰度都有個場館，今日唔知有咩比賽啦，咁就係啦。總之係車咗個客過咗去嗰邊啦。不過佢啊食住煙等車，架車到嘅時候佢先抌低飛煙，一上車嗰下臭到死嘅真係。因為事關細佬，我就唔食煙嘅，我一聞到呢啲味，我只會覺得好臭嘅啫。咁啊，跟手咧，啱啱就又係落完客之後，即刻又接多支。咁啊，今次就喺現崇山啊木倫街嗰邊上下，好似係去荔枝角定唔知去邊度。如果去荔枝角就點咗碌蔗啦。咁啊，一陣再同大家講啦，我哋轉頭再講。